咧，雖然咧帶各位嚟到我哋咧中山火炬區啊，去睇一個咧最近好 hit 嘅樓盤啦。聽講呢個樓盤咧喺短短幾日之間已經賣咗成百幾套啦。咁咧，而且有好多都係我哋一啲港澳人士嘅朋友仔去買啊。個樓盤咧就叫做健康花城啊，非常之受我哋港澳人士嘅追捧啊。點解咁樣講呢？因為咧而家咧講緊都係80零萬。80零萬就可以買一個精裝交付，而且係即買即交收，一啲都唔需要等嘅樓盤啦。咁所以咧，大家都比較中意，而且咧呢個位置咧，我哋一落街嘅話，有各種食嘢嘅地方啦，包括我哋飲茶同埋我哋咧行街嘅地方都應有盡有啊。好啦，跟住需要嘅人一齊去睇睇啦。咁但係各位睇下呢個957尺嘅3房兩廳兩衛去睇睇啦。咁入到嚟嘅話咧，都有我哋呢個交樓標準嘅呢個鞋櫃啦。咁意味咗乜嘢咧？意味嘅就係即買即交收，唔使話自己點樣動手裝修嘅話，都已經有一個現成嘅俾我哋用啦。咁再過嚟嘅話，就會見到我哋呢一個咧子母鎖啦，包括我哋嘅呢一個顯示屏都有嘅。咁大家見到我哋呢一個飯廳加我哋呢個客廳都係一體化嘅。咁大家見到其實呢個感覺幾舒服，因為佢用嘅顏色都係用得比較暗少少，所以成個感覺視野都比較正啊。咁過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飯台啦。咁呢個飯台其實而家係放咗一個4人嘅飯台，但係其實雖然覺得其實佢仲可以再買大少少嘅，因為呢個位置其實再加多2個都完全係冇問題嘅。咁其實按照957尺嚟講，其實呢個位置一啲都唔會細啊。咁可能呢個單位其實有個唯一嘅缺點係乜嘢咧？就可能係佢嘅廚房啦。佢嘅廚房相對於嚟講就會有少少細咗啲啦。咁如果大家係對廚房唔太大要求，就係純粹用嚟煮飯嘅話，咁其實我哋就算翻嚟度假或者自住嘅話，其實2個人喺度煮飯都完全足夠嘅。咁呢邊嘅話都係預留咗個單門冰箱嘅位置啦。咁依然啦，我哋都係有一個明窗嘅設計，所以我哋一邊煮飯嘅話，其實我哋嘅燈唔使點樣開嘅話，佢嘅採光都係好足夠嘅。咁再過嚟嘅話，睇翻我哋呢一個客廳啦。咁我哋嘅客廳其實相對於嚟講，其實佢都唔算話細嘅，都有3米咗緊㗎啦。咁再出翻嚟嘅話，就係我哋嘅陽台啦。咁我哋嘅陽台其實而家呢個位置面向翻我哋一個兒童嘅小區嚟嘅。咁佢嘅位置同埋都好開揚，大家見到其實而家呢個時候個陽光都好充足，其實真係好舒服。呢個位置望出去，同埋咧小區相對於嚟講都比較安靜啊。因為咧，其實而家健康花城嘅都有好多港人啊入住咗，但係佢依然嘅小區嘅嗰個質素嘅話都係比較好嘅，因為都係比較安靜，唔會話好嘈。再過去嘅話，睇翻我哋呢一個房間嘅佈局啦。咁先過嚟嘅話咧，大家先會見到我哋第一間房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兒童房嚟嘅。咁我哋嘅兒童房咧，再對出嚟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廁啦。咁我哋嘅客廁咧，其實咧都係做咗我哋呢一個咧3段式嘅。咁我哋洗手喺出邊，咁入邊去咧就係我哋嘅廁所啦。咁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呢一個房啦。咁呢個房嘅話咧，佢都設計得比較靚啲啦，因為佢嘅色彩都用得比較好。咁大家都可以參照一下。咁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入嚟嘅話，首先就係我哋呢一個廁所啦。咁其實按900幾尺嚟講，其實佢廁所都比較大㗎。咁再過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其實咧，佢嘅床咧都係可以做咗3邊落床嘅，所以大家完全係唔使擔心佢會細啊。咁再過嚟就係睇翻我哋呢一個公園嘅呢一個園林小區啦。咁呢邊嘅話咧，其實開發商都係做咗個到頂嘅衣櫃啦。咁大家都可以參照一下嘅。咁佢上邊咧都係做咗一啲而家最興嘅呢個燈帶嚟嘅。咁而家呢個咧就係我哋957尺呢個單位啦。咁咧而家帶各位嚟到我哋呢一個1183尺嘅呢個3房兩廳兩衛睇睇啦。咁呢個房咧其實我哋可以轉到我哋大4房嘅。咁跟住出去嘅係一齊入嚟睇睇啦。咁先入到嚟嘅話咧，大家見到呢個位置咧全部都已經係做好晒啦。咁其實呢啲位咧，我哋講緊就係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咁因為呢個係樣板間嚟嘅，咁過嚟呢邊嘅話咧，首先就會有我哋第一間房啦。
咁呢一間房咧，到時交樓嘅時候都會有嘅。咁當然啦，大家睇下自己點樣去設計翻呢間房，其實可以做一個多功能室，甚至乎可以做一個我哋嘅書房，又或者飲茶嘅都 OK。咁如果我哋係人多想翻嚟呢邊自住嘅話咧，咁其實呢間房都可以單獨做一個房間嘅。咁再過嚟嘅話，再睇睇我哋咧。呢邊呢個房啦，咁呢邊呢個房咧，其實可以將佢獨立整一個套間嘅，因為佢嘅廁所就喺我哋呢個房嘅出邊嘅。咁呢個咧廁所嘅話，其實佢係做到3段式嘅，咁洗手咧就喺呢個位置啦。咁然後呢邊嘅話入去就係沖涼嘅位置啦。咁一樣咧都係一個明窗嘅設計嘅。嗱，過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呢一個房啦。咁呢個房間咧，咁我哋其實都係可以做單邊落床嘅。咁我哋嘅窗都相對於嚟講係比較大，都係比較透光㗎。咁呢邊嘅話，其實都可以做一個到頂嘅衣櫃。咁當然啦，睇下大家點樣去設計翻佢啦。咁過翻嚟嘅話咧，大家就會見到我哋而家呢一個咧餐客廳一體化啦。咁大家見到佢嘅空間係咪比較大啊？咁其實講真，而家我哋健康花城咧，其實都仲有啲貨嘅。咁我哋總價都係講緊80零萬就可以精裝交付，而且係即買即交收，係唔需要再等噶啦。咁如果咧我哋準備過年啦，咁如果有啲香港嘅朋友仔啊，咁如果大家係覺得我想買咗即刻入住，新年就翻嚟我哋中山呢邊過年嘅話，其實我哋呢個健康花城就比較適合大家啦。咁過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呢一個 U 型嘅廚房啦，大家睇到啦。咁廚房嘅話，其實佢都已經係做好晒啦。咁咧，老闆3件套嘅話，其實都係有噶啦。咁可能唯一嘅缺點咧，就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雪櫃啊，可能係佢只可以做一個單邊嘅雪櫃啊。咁如果大家想整個雙開門嘅話咧，咁可能要稍微改動一下我哋廚房嘅格局啦。咁我哋正常容納到4到5個人同時煮飯係冇問題嘅。咁再過翻嚟嘅話，睇翻我哋嘅一個陽台嘅設計啦。咁其實咧，蘇怡認為就係話，如果大家係對我哋嘅呢個房嘅一個追求，或者係佢嘅裝修嘅話，其實蘇怡係建議可以將呢個陽台呢埲牆可以拆咗佢，咁將我哋呢一個咧做一個推出去，咁做一個風窗嘅設計。咁其實我哋成個飯台啊，包括我哋嘅客廳，睇起身係非常之大嘅，因為而家都係好興一個風窗嘅設計啊。咁而家雖然身處3樓呢個位置，咁其實我哋望出去都好開揚嘅，咁而且前面係冇嘢遮擋㗎。咁3樓啦，其實佢嘅採光都係足夠㗎啦。咁而且我哋呢個陽台都係比較大㗎。咁所以話，就算大家係做風窗嘅設計，哪怕係唔封窗嘅話，都完全冇問題。咁呢一點咧就睇大家嘅一個需求啦。咁再過去咧就帶各位睇下我哋呢一個兒童房嘅設計啦。咁兒童房嘅話係採用咗一個榻榻米嘅方式，咁就將我哋嘅空間充分利用咗佢嘅。咁喺床嘅對住呢個位置又做咗一個咧細嘅衣櫃仔嘅，咁就變咗收納空間咧都基本上係有噶啦。咁前面呢邊咧就整咗一張書台。咁如果大家係唔想整書台，呢邊都可以做一個 L 型到頂嘅一個衣櫃，都完全係冇問題嘅。咁再跟住對住過嚟咧，就係我哋呢一個主人房啦。咁我哋嘅主人房咧係可以做到咧3邊落床嘅。咁我哋呢邊望翻出去都係望翻我哋園林嘅位置嘅。咁而且採光都好充足。咁同埋呢邊都有一個榻榻米嘅。咁我哋可以將呢邊設計一下。咁我哋其實可以挨住呢個位置啊。咁我哋就可以睇書啊。咁我哋就可以望下出邊嘅風景都幾正噶。咁再過嚟睇翻就係我哋呢邊嘅格局啦。咁呢邊嘅話，兩邊咧開發商係將佢設計咗一個玻璃嘅到頂嘅一個衣櫃嘅，係啦，大家都會見到啦。咁然後咧，再過嚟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廁所啦。咁其實呢個主人房嘅廁所一啲都唔細㗎，係完全夠晒用啦。咁都係一個明窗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1183平方可以做到咧4房呢個單位啦。咁而家總價都係講緊80零萬就可以即刻上車有交易啦。大家睇啱嘅話，真係唔好錯過呢套咁靚嘅單位啦。咁大家而家見到全部咧都係個交樓標準嚟嘅，咁變咗我哋買咗嘅話咧，就係已經係講緊買晒家私，攞衣服就可以即刻入住啦。咁入到嚟嘅話咧，大家就見到呢一個房啦。咁其實呢個房都已經係做好咗啦。咁我哋可以將呢個房整一個多功能室嘅。咁再過翻嚟嘅話，睇翻我哋呢一個咧，其實見到佢嘅空間咁大，就相對於我哋呢個係餐客廳嘅睇法啦。咁如果大家係唔係話太追求嘅，咁其實
所以係覺得我哋買咗就可以已經入住㗎啦，就唔需要話太多大搞作嘅。咁過嚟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客廁啦。咁呢個客廁都係獨立分開咗嘅，係啦。咁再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呢一個第一間房啦。咁其實如果係大家係少人住或者2-3個人嘅話，其實我哋可以將呢一個套間整為獨立嘅一個房都可以嘅，係啦。咁再過嚟嘅話，睇翻我哋呢一個陽台啦。咁其實如果大家係想將呢間屋變得更加大嘅話，其實需要有件嘢就係可以將呢埲牆，而家前面呢埲牆可以拆咗佢，將佢推返出去，咁變咗我哋成個視野就會大好多啦。咁我哋成個視野就會好多，因為而家都好興封窗嘅設計啦。咁而家雖然身處就係3樓呢個位置，咁我哋嘅陽光都係好充足嘅，大家見到啦。同埋佢嘅樓間佢都會比較遠啲，唔會話好局促。咁而家今日秋風起啦，其實成個感覺都好舒服。咁再過翻嚟睇翻我哋嘅廚房嘅一個設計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係啦。咁我哋嘅廚房咧都係做咗一個 U 型咁樣嘅，係啦。咁呢啲全部咧爐具啊冚唪唥都係有晒㗎啦。咁呢邊就係留翻一個咧單門嘅一個冰箱嘅位置。咁大家有冇見到其實我哋天花呢啲位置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咁可能我哋簡單買個燈安上去，咁我哋其他呢啲位置做得好靚㗎。咁而且而家講緊我哋精裝交付都係80零萬，80零萬就可以買到呢個1000幾尺單位，真係好抵買。咁而且喺我哋而家呢一個火炬呢個健康花城嘅位置，其實都係一個市中心嘅位置。我哋落街就有嘢食買㗎啦，都唔使話要行太遠，一落嚟就有我哋嘅超市啦。咁再過嚟睇翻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咁我哋嘅主人套房其實咧都唔算細啊。咁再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房間嘅呢個廁所啦。咁其實佢整體嚟講嘅話咧，1000幾尺，80零萬左緊就可以買到咁大嘅單位，其實真係抵買。同埋我哋健康花城其實係好多香港嘅一啲朋友仔都基本買咗而且入住啦。因為我哋呢一個咧，而家我哋係即買即交收嘅，全部都係有現貨嘅，係唔需要等㗎。咁咧同各位總結下啦，我哋啱啱睇咗2個則嘅，咁一個咧就係957尺嘅3房2廳2衛，咁另外一個咧係可以做到大4房嘅1183尺嘅一個咧4房2廳2衛啊。咁當然啦，其實我哋兩套嘅價格咧都相差唔會好大，都係講緊80零萬、90萬咧左緊就可以買到一套咧精裝交付啊，而且咧即買即交收啦。咁我哋而家咧健康花城嘅話，喺我哋火炬咧都係一個咧市中心嘅一個位置嚟嘅。咁我哋無論翻香港嘅港珠澳大橋啦，包括係話我哋要去我哋嘅市區石岐區嘅話咧，咁都係講緊10零20分鐘嘅車程就會到達啦。咁如果大家會問，咁我想落街買嘢食嘅話咧，其實喺我哋嘅大門口轉過去左邊嘅話咧，其實就有啲超市係可以買啲日常用品啊，包括水果啊、食嘢啊。咁如果大家話我想食飯嘅話，其實我哋過對馬路嘅話都有好多食肆嘅，咁都係會係啱大家去享受嘅。同埋我哋喺呢個位置嘅前面嘅話，都有啲飲茶嘅地方。咁所以話，就算我哋買咗健康花城嘅話咧，無論食嘢啦，甚至乎去其他地方嘅話，相對嚟講都係比較方便啲噶。咁另外嘅話，其實而家健康花城嘅話都有一啲貨嘅，咁其實都係講緊80零萬、90萬左緊就可以上車，全部都係精裝交付啊。咁如果大家話想快啲買咗，可以即刻入住嘅話，咁其實大家真係可以首選呢個健康花城啊。咁因為我哋買咗入得住嚟嘅話咧，咁其實到咗過年我哋就可以用到啦。咁如果大家係睇啱嘅話咧，千祈唔好錯過啦，即刻 call Zoe，咁Zoe就會帶各位實地去考察啦。好啦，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